はより。より係一個用於比較嘅基準。咁響個より前面嘅字咧，就係攞嚟做比較噶啦。例句就時計はカバンより高い。隻錶比起個袋，カバン係貴嘅。以カバン為基準，去話你聽，隻錶係比起個カバン係貴嘅。而另外你仲可以例如話 LV はジョダンのより高い。LV 梗係比ジョダンの貴噶啦。咁響より前面嘅ジョダンの就係攞嚟做一個比較嘅基準。